我係中國特區嘅澳門市民，亦都係中國微信影音號嘅帳號就8786馮錦棠。咁我仲有兩個網站可以上到網嘅，8786嗰個咧就上唔到網嘅。就嗰個影音號嗰個人兄咧，佢話收到好多錢，而家咁講都7月1號已經公佈咗，今日係7月20號，咁又拖咗個20日咯喎，實在影音號有冇錢俾我啊？還是影音號嗰啲得力人士、嗰啲官、嗰啲員工想集體分咗嗰啲錢啊？即係吞咗嗰啲獎金啊？呢個係刑事案犯法，侵吞別人嘅財產，要坐監㗎，即係賴賬。呢個人咧咁冇信用嘅，係佢個人就好老實，又咁蠱惑嘅。我而家預咗你冇得俾我嘅，我收到啲錢我都係我嚟賑災，最少都2億幾啦，咁另外有100幾億嗰啲另外嘅資金啊嗰啲又冇講啊。收到錢就為準啦，咁你而家就我叫你速遞順豐郵費就我出，你好揾張單攝落嗰啲箱嗰度，即係大武王獎金得獎者馮錦棠，你咪直乘機嚟。你而家手上有幾多錢，你咪盡寄咯。你即刻而家寄啦，你而家寄我啲人收到嘅，收到錢我似賑災賑災7省。如果收到2億嘅，我咪即時捐1億交俾佢中國嗰啲救傷嘅機構咯，派發嗰啲災民啦，咁你而家一日推一日，一日推一日，你確實真係有冇得俾我啊？咁而家譬如你真係唔肯俾我嘅，真係我唯有請國家即係負責財政收數嗰啲國家唔可收啦，而家習近平主席都有筆錢俾我，不過佢嗰筆錢咧就幾個月都唔到手嘅，有4億元嘅全國嗰啲傷殘人士啊，啲老兵啊、窮困啊嗰啲佢就拎去俾嚿錢佢，咁嗰啲錢就好少啫，咁我哋而家冇啲錢就多嘛，咁我而家都攞錢嚟賑災啦，你仲唔肯俾我？你盡快俾我啦！近來我就飆升到全世界即幾多億人都知道，係有人讚揚我，係有人想見我，連英國都知道，全世界人都知啦，咁你好盡快俾我啦！你唔好吞我啲錢啊！吞我啲錢你唔會好過嘅。
啊！呢啲叫不義之財，攞人哋嘅人哋啲錢嚟救災嘅，你都貪得佢，你唔會好死嘅，你成班人都唔會好死嘅。啊！你話我講啦，啊！做人有善心嘅，你完全都冇善心，呃得係呃，個馬雲就係呃得係呃，騙得係騙，真係冇個永遠冇真係冇個好人喎，全部人都係貪心，啊，差唔多就係呃得係呃，我諗佢點呃幾多啲得咗獎嗰啲每月有1-2萬嘅，得百幾千蚊，冇聲出，啊！以前就好啦，總之下就唔好啦。呢啲風氣要行信要減視住個更加冇啦。啊！你盞黑人憎成國14億人睇呢個台，係嘛？你做翻啲好嘢得㗎啦，大網紅2次咯，啊！唔好講咁多啦，我講幾百次㗎啦，啊！你盡快交啲錢俾我，啊！我就而家開始幾日之後，我唔會再追你嘅。係，以下就係嗰啲 AI 人士製啲影像出嚟，志平这个人，本王要他好运缠身，把财运、福运、平安运全都送到他身边，让他顺顺利利，万事兴旺。遵旨。孟婆。你是中国近20年来最具影响力的音乐巨星，从青涩到成熟，你成长的每一步都镌刻着时代的印记。你的作品是岁月的回响，是青春的注脚，前奏一响。2026年是15开局之年，锐齿者必图其中。这台是。你好，抱歉，突然出现在你屏幕上。客户4年前。可修飾的一對手，帶出溫暖永遠在背後。眾生覺醒時代已開啟，所有天選之子們速來報到，打開你們的封印。3個國家3條視頻破億，中式浪漫火遍全球，一部手機驚豔193個國家，3條視頻破億，中式浪漫火遍全球。一部手機驚豔193個國家，3條視頻破億，中式浪漫火遍全球。一部手機驚豔193個國家，3條視頻破億，中式浪漫火遍全球。一部手機驚豔193個國家，3條視頻。帮你要回来了，我1分不收取，只收一个3%的辛苦费。你没听错，抓紧点红心，让我看见你，在我主页下方蓝字登记。我真的很佩服你，别人拖
欠你这么久的欠款，你居然还不着急收回来，这个年头钱不好挣。现在告诉你个好消息，你的那笔钱已经帮你要回来了，我一分不收取，只收一个3%的辛苦费。你没听错，抓紧点红心，让我看见你，在我主页下方蓝字登记。我真的很佩服你，别人拖欠你这么久的欠款，你居然还不着急收回来，这个年头钱不好挣。现在告诉你个好消息，你的那笔钱已经帮你要回来了。